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我哋留意到我哋嘅工友咧，因為長時間維持一啲重複性嘅動作同埋一啲姿勢啊，所以身體咧都出現一啲唔同程度嘅勞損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會介紹一啲伸展嘅動作，去幫咁多位工友舒緩一啲身體上嘅不適。接住落嚟，我哋會做一啲關於前臂嘅伸展啦，因為我哋好多工友咧拎重嘢啦，或者用好多工具啊，重複咁樣去用好長時間，所以比較多勞損嘅，所以我哋會做多少少前臂嘅伸展。第一個，我哋伸直隻手，手板向天。用我哋另外一隻手捉住我個手掌向下拉，大家盡量去拉就得㗎啦。如果覺得好痛嘅，咁我哋咧就唔好夾硬力啦，放鬆翻少少啦。我哋大概做5到6個呼吸，或者大概15秒左右為之一組。完成一隻手，我哋就轉另外一隻手。完咗呢個，咁就調轉啦。手心手板我哋就向住地下，用另外一隻手將佢個手掌向下拉，手一樣保持伸直嘅。繼續保持深呼吸啦。好，轉另外一隻手。完成呢個前臂嘅伸展，咁再加埋手指啦，手指公擺喺我哋嘅手心，另外嗰4隻手指包住佢，手 keep 住保持住一個直嘅狀態，然之後手腕或者我哋嘅拳頭向下，大家會感覺到呢啲位置會有啲拉扯嘅感覺嘅，一樣大概15秒左右就完成。一隻手，完咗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反方向啦，我哋可以咁樣曲隻手，用另外一隻手拉我哋嘅手指公向下拉，一樣大概15秒左右或者5、6個呼吸啦。完成，然之後咧，另外一個動作就係我哋先手板向天，然之後一路向內反落去。如果覺得冇咩感覺或者有啲困難咧，我哋可以用另外一隻手去幫一幫佢向呢邊扭，大概15秒左右啦。手臂嘅伸展，咁我哋啱啱就介紹咗一啲唔同嘅伸展動作啦。但係如果各位工友發現自己係真係有啲唔舒服啊，我哋係都建議大家去睇醫生嘅。咁另外我哋咧係非常之想傳遞一個訊息俾大家，就係預防勝於治療。所以咧，我哋如果平時長時間維持住一個姿勢或者非常之重複嘅動作咧，我哋就會建議大家可能隔15分鐘左右就鬆一鬆啲手腳啦，或者伸個懶腰咁樣。我係想咁多位工友記住一句説話，就係最好嘅動作就係下一個動作。呢個就係我哋想帶俾大家嘅訊息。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係4月28號世界工作安全健康日啊！我都知道咧，機電嘅各位工友咧一路咧都好支持呢個職業安全啊，同埋我哋勞聯嘅職安快車咧一齊去宣傳。希望咧大家都係一齊繼續努力，我哋一齊做好呢個職業安全。